各位觀眾早晨，咁繼續收睇咧我哋嘅直播環節啦。咁家庭觀眾咧，歡迎你打電話嚟播，電話熱線就係2804-6566，或者可以俾個電郵我哋啦。電郵地址 ask@bschannel.com。咁我身邊嘅嘉賓咧，嚟自研究部嘅高級分析員黃偉雄先生喺旁邊啊。Ravi 早晨，係早晨。好啊，我哋同大家睇睇咧就係大市方面嘅情況先啦。恆指呢一刻咧越升越有，升緊226點啦，去到22521點，成交金額有140億。國企指數咁啊，暫時嚟講咧升171點啦，報喺10105點。期指暫時做喺22533點，升210點，高水5點，成交量17000幾張噶啦。不如咧都先同阿 Ravi 咧傾傾港股方面嘅情況先啦嚇。咁啊上翻就係話22500點左右呢啲水平啦。咁啊今日嘅氣氛都非常之唔錯啦。咁亦都見到外圍一啲嘅商品市場都做好啦嚇。咁啊大家咧都即係睇翻耶倫方面嘅説話咧，咁解讀成會繼續有個量寬嘅環境。咁所以咧對成個投資氣氛咧都有個唔錯嘅帶動嘅。今日星期一啦嚇，咁啊點樣部署翻呢一個禮拜方面嘅情況咧？有啲咩數據啊或者係焦點都值得大家留意咧？嗱，呢個禮拜嚟計咧，咁啊，的確隨住今日你叫話上翻22500樓上啦，或者都叫突破翻之前所講22400呢個大嘅阻力位嘅時候啦，咁啊，的確成個形態嚟睇咧係叫做向好嘅。咁啊，從呢啲因素嚟講咧，咁我覺得的確有利翻啦。呢個禮拜咧係會進一步係做好啲咯。而且以嚟嘅先你話即係一陣再稍後講翻個技術面啦。咁當然如果以翻個基本面嚟講咧，的確呢一刻大家氣氛上睇咧，咁我相信都係樂觀咗唔少嘅。一嚟就當然之前嗰譬如幾個禮拜之前。大家不斷見到就走資啦，好多嘅憂慮啦等等啦，咁但係到呢刻嚟計咧，似乎呢啲聲音咧完全已經叫冇曬嘅，或者係消化得七七八八啦。咁面上第一點嚟計，都要大家將之前嘅一啲淡嘅因素稍微轉翻做一啲好嘅睇法。咁而第二點嚟計，始終最緊要咧講到咧就係美國方面咧，特別耶倫方面嘅情況啦。因為本身大家都睇緊就係上個星期咧，耶倫喺聽證會嘅講話，因為本身佢第一次出席呢啲嘅即係叫公開呢個大嘅一個作證啦，變相都係以一個新任嘅一個聯儲局主席嘅身份去做呢樣嘢啦。咁啊，俾到大家一個信號，的確啦，係比較仍然係比較鴿派啲嘅，或者仍然係一個叫做量寬嘅一個因素喺度。咁啊，變相大家都冇咁擔心，就係會加速去收水啊，或者就算收都好啦，可能 keep 住而家速度。咁啊，變相唔令大家太憂慮啦。而且另一邊相嚟計啦，除咗啦呢個即係美國情況係叫大家有個放心之外啦，更加嚟睇咧就內地方面都一樣啦。你見到自從馬年翻嚟之後咧，其實內地嘅市係偏強嘅，甚至嚟講啦越嚟越近就係3月份啦。咁我相信越嚟越多嘅即係叫炒作性啦，就會係炒緊嚟緊個量會。咁啊變相啲因素之下啦，咁我相信對港股都有個支持喺度啦。咁所以見得到就全部因素加埋底下啦，令到港股呢一陣咧係比較強勢嘅。由之前低位21200上到而家21500樓上，咁啊，如果你嚟緊點樣睇咧，或者呢個禮拜內點樣睇咧，咁我覺得頭先提到啦，留意住個關鍵位啦。所以間關鍵位咧就係大概21400到啦。因為點解留意翻呢個位置呢？因為其實上一次有講過一點啦，就21400啦。除咗你話喺呢個嘅裂口位嘅頂部位之外咧，更加其實都當時近翻條250天線到嘅。咁啊，變相幾個位置嚟講咧，都係大概24呢邊位咧有個嘅阻力。咁啊，到今日嚟計啦，正式突破之後咧，咁呢個阻力咧，咁我相信嚟緊都變咗支持位。咁只要嚟緊呢個支持位24唔穿翻落去嘅話咧，咁我相信呢個禮拜裏邊咧，其實港股嘅條件咧，試一試上大概22800點嘅水平。咁但係當然啦，能唔能夠再破埋50天線咧？咁暫時有啲保留，因為始終如果由低位大概21200啦。去到今日嚟計21500啦，其實升咗成挨近1200-1300點上嚟㗎啦。咁即係變相短短幾即係大概個零禮拜到咧，升咗大概1000幾點嘅時候咧，咁我相信呢一陣反彈浪咧都比較急啲。咁所以暫時睇翻228先啦。你話能唔能夠破到咧？咁我要有即係相信有睇翻啦，即係後市大家對個市睇法嚟再做翻判斷咯。好啊。咁我哋咧都睇埋咧一啲嘅商品市場啦，因為都見到咧大市嘅氣氛咧，最主要都受到外圍方面嘅氣氛咧刺激都所帶動啦嚇，咁啊都係向好嘅。其實都要大家留意翻咧，就係金價方面咧做好啊嚇，咁啊都唔出奇啦。咁啊上翻就係話每盎司1300水平嘅美金水平樓上噶啦嚇。咁啊紐約期金咧亦都見到連升咗8日咁多噶啦，咁啊創逾2.5年以嚟最長嘅升市添嘅。咁啊最終咧收市咁上一交易日嚟講收報喺1318.6美元嘅，升咗18.5美元，咁升幅方面咧有1.4% 噶啦。咁啊睇翻啲咩原因咧？其實都係睇翻就係話之前出一啲嘅美國製造業數據都比較差少少嘅嚇，咁所以大家都講緊呢個數據咧都打壓翻就係話美元方面嘅表現啦，咁從而咧就係提振到黃金方面啦，成為一個嘅對沖吸引力噶，咁啊所以咧金價都受到支持嘅。既然有呢個因素嘅話，金價咁啊睇翻我啲分析咧，可能樂觀咗少少，睇到咧就係話每盎司1600
百美元啦嚇，會唔會又高啲咧？而 Raffy 你又點樣部署翻黃金方面嘅走勢咧？嗱，如果以翻金價嚟計啦，如果大家即係有留意上個星期嘅一啲黃金攻略嘅節目裏邊咧，都講到其實個金咧，的確短期依然有機會係往上試嘅。咁啊，其實上個星期叫大家去揸金啦。咁但係當然你好似著靚話齋，有冇機會到千六咧？咁我覺得就的確呢個就可能短期嚟睇咧就誇張一少少。當然唔係話完全冇可能到。咁但係我覺得如果設呢以呢一陣情況嚟睇咧，其實未必即時彈到千六呢邊位咁高，因為其實講真句，仲爭成二三百蚊金。咁嗱，如果以翻由低位金價翻上到百幾蚊嘅時候咧，有冇力再上到二三百蚊咧？咁我覺得可能比較難少少。咁所以有冇機會咁快到千六咧？啊，呢啲位就唔敢咁講住。咁但係當然呢一陣咧，咁我相信短期裏邊咧個金咧依然係稍為向好嘅。因為點解會咁樣講翻咧？因為其實幾得意嘅地方就係咧，近期的情況都幾一致，一嚟就美國雖然你記得到就由去年年尾開始啦，宣布咗減少買債，咁啊今年翻嚟再進一步減少多一次添啦。咁啊呢一樣嘢冇錯，大家估緊會對金價構成壓力喺度，因為始終開始收水。咁但係唔多唔少可能因為翻就之前咧，其實去年嚟講咧，金價咁大嘅跌浪咧，其實已經反映呢樣嘢。咁所以反而係呢一陣開始咧，叫真係收水都好啦，反而有少少掃除咗啲唔明朗因素。咁所以反而有借勢，第一個誘因有個反彈嘅誘因喺度啦。而第二點點解會有個借勢再抄埋上去的主因咧，就係頭先講到耶倫方面講話。咁啊，雖然你喺呢邊雙係收緊水嘅，但係喺邊雙耶倫出嚟個息路上面睇咧，都係比較係令到市場安心嘅，或者都係一個寬鬆嘅政策行先嘅。咁面上嚟講都有個即係第二個條件令到個金啦可以叫扯一扯上嚟。而且最尾嘢就數據啦，美國近期數據就唔多好啦，咁啊面上美金會轉弱，咁啊金借勢係好啦。而且另一邊雙就歐洲嚟講或者全球其他數據都比較係有啲樂觀啦，譬如上個星期五嚟計啦。歐元區裏面的 GDP 嚟講啦，普遍都係好嘅，不論中日嗰個啦，或者德國啊等等大國嘅GDP 嚟計咧，第四季嚟講咧都係好嘅。咁面上因素之下咧，都令到美金借勢再進一步回落，令到金價都借勢進一步係走高啦。咁啊，變相呢啲因素全部趨向啦，呢一陣睇嚟咧，似乎金價的確啦都係比較強少少。咁而且以翻個技術面嚟睇都一樣啦。咁啊，雖然幾個指標都係比較超賣噶啦，咁但係超賣嚟講都可以再超賣嘅啫。咁如果以翻呢刻嚟計咧，始終突破咗大概1306呢啲嘅阻力位嘅時候咧，咁我相信個金咧短期裏邊依然有機會向上試嘅。咁啊，上面睇翻咩位置咧？千六就唔敢咁講住噶啦。咁但係暫時短期嚟講咧，咁我覺得有條件咧會試一試上大概1360蚊呢邊位咯。嗯，好啊，我哋不如都睇睇咧，就係啲金礦股啦。咁先睇咧就係或者同即係金價走勢非常之密切嘅Spider 金 ETF 嚇，2840方面今日向好嘅，升超過1%，去到992蚊。另外今日啲即係金礦股方面咧，都有資金追捧噶，好似就招金礦業1818啦，咁啊升幅最為顯著啦，曾經都升超過半成，現價嚟講都去到5.61啦，咁啊今日高位暫時見過5.73，最新嚟講就升近超過4%噶。其他金礦股嚟講都唔錯噶，不如我哋先睇睇咧就係成個板嘅表現先。我留意翻啦，紫金礦業嚟講升緊3仙，升1.7%，報1.85。招金礦業升2.4啦，咁升幅超過4%，報5.67。中國黃金方面啊，咁升緊拉近4%，升1蚊，報26.3。另外，寧寶黃金啊，咁啊最新嚟講升緊超過2.6%啦，升4仙，報1.53嘅。好啊，咁啊 ，Raffy， 我哋講完呢個板咧，都睇睇啦。咁今日啱啱我都提到噶啦，即係1818咧，反而就彈咗出嚟嚇。其實睇翻咧，即係佢自己個股價圖咧，都一路強勢噶咯喎。有啲咩部署咧？啱啱聽你分析就話金價方面可以睇好翻喎。咁啊，如果要揀揀邊只啊？嗱，的確啦，如果以翻頭先講到啦，金價嚟緊依然有機會係睇高少少啦。咁啊，變相如果要揀金礦股或者金相關嘅股份嚟計咧，咁我覺得你話短期步一步都依然可以試一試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咁多隻嚟講揀邊只咧？如果之前大家都知嘅，可能好多時叫大家揀翻只2840，因為始終同金價就最直接啦。咁啊，因為過往記得到就好多時金彈咧，其實你話招金同紙金都唔係好跟嘅。咁啊，變相嗰下就叫大家揀翻只2840。咁但係如果以翻呢一陣嘅勢頭嚟睇咧，似乎我覺得只1818的確啦，都可以叫搏一搏只招金。咁啊，因為如果以翻呢一陣嚟計，除咗跟得足個金價之外咧，更加個走勢嚟睇咧，其實係幾靚嘅。你記得到啦，之前嗰陣就不斷向下走啦，其實都大家都知㗎啦。咁啊，到低位嚟計咧，其實喺大概4.6呢邊位度啦，打咗成差唔多個幾兩個月嘅一個橫區。咁啊，打成個底之後咧，到之前嗰排有個突破，一嚟突破之餘咧，更加係有成交配合啦，甚至會突破翻幾條嘅平均線。咁啊，變相如果以翻呢個勢頭嚟睇咧，其實我相信有條件啦，
喺短期會試一試上挨近6.3呢水平嘅。咁所以如果大家短期嚟講想搏一搏嘅，咁我覺得可以喺呢啲位置試一試，以翻6.3樓上啦，做翻個目標價，比較短線少少嘅。咁而下邊嚟計啦，以翻早兩日個平台位嘅一個做翻個指示位啦，5.2到啦。如果短期穿翻5.2樓下嘅，考慮到指示嚟嚟場咯。好，唔該曬1818方面嘅分析啦 ，Rafi。不如聽下電話啦，好嘛？阿吳小姐，早晨。係，早晨啦，早晨，早晨。係你好。就我想請問1200咧。上網幾多咧？因為我有一注咧，就2.35嘅，跟住咧又有兩注就2.6到啦。咁就而家唔知點樣睇咧嗰個。好，民營富基金係咪2800啊？2800係盈富基金。2800好啊，因為電話比較細聲少少，可能要大聲少，即係要講得大聲啲啦嚇。OK， 我哋睇睇股價先啊。暫時嚟講，去到22.75升緊兩毫子。佢話都有兩注貨噶啦，分別喺22.3啦，同埋22.6左右就有貨嘅。點樣部署翻咧 ，Rafi？ 嗱，如果以翻22.35同22.6啦，兩注都係叫賺緊錢嚟嘅睇落。咁啊，雖然就未算太多，咁但係起碼都叫賺錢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又唔使話太擔心啦，因為正如頭先咁講翻啦，盈富基金最主要睇就係個市嘅表現。咁啊，個市呢刻嚟講，咁我相信都係樂觀嘅時候，或者頭先講到啦，只要唔穿翻24000樓下嘅話啦，咁變相呢一陣反彈咧，咁我相信依然有機會延續上去28000呢邊位。咁算一樣啦，如果以翻只盈富基金嚟睇咧，咁我覺得可以定翻個下邊嘅所謂止賺啦，少少位置啦。咁啊，暫時嘅位置咧擺翻22.6度啦。如果你話短期嚟講係可以即係喺22.6樓上去走嘅話啦，咁變相我覺得就唔使咁急去到叫做即係走貨啦。咁但係調翻轉講啦，如果你22.6呢邊位係短期會失手嘅話啦，咁我覺得你先至考慮去到叫做止賺嚟場。咁如果調翻轉頭先提到啦，22.6唔穿嘅話啦，咁我覺得有機會啦，短期嚟講啦，試翻上去23蚊樓上呢邊位啦。咁所以變相我會覺得啊呢刻嚟計啦，與其本身手上有兩注貨嘅話啦，咁我覺得可以以翻23蚊到啦，做翻呢一陣嘅一個短線嘅目標價咯。好啊，吳小姐咪其他股份仲想問？有，我想問埋6號。嗯。哦，6號嘅。6號佢即係個指升，佢係咪稍微會停一停唔喐咧？個指反而跌，佢好似會升少少。哦。同埋佢就嚟公布業績啊嘛，係嘛？我想知道佢會個上望去到邊咧？嗯，好啊。電能細業6號嘅，暫時嚟講去到62.5啦，今日就逆市啦，要跌4毫子啦。咁啊，點樣部署翻咧？可能之前股價就升翻太多上嚟啦，今日有翻輕微回吐都係正常啦。嗱，的確啦，咁啊同個市就唔係太關聯啦。咁啊，今日個市就繼續升緊，佢就唔係好喐。咁但係的確像你話齋啦，其實之前嗰陣都升咗上嚟啦，甚至乎如果以翻電能嚟計啦，早前最主要炒咧就炒一個分拆因素。咁其實呢刻我相信都真係消化7788啦。咁市面上冇乜太多反應咧，係好正常噶。而且以翻個技術面嚟睇咧，去到呢刻大概63蚊度咧，其實同翻早排嗰個高位差唔多。咁所以其實你話嚟緊雖然業績期啦，咁但係好睇翻就係63蚊破唔破到先。如果63蚊破到嘅話咧，咁我相信先有望啦，可能試翻66蚊樓上啲水平。咁但係調翻轉咯，如果你話63蚊都破唔到嘅話啦，咁我其實覺得個價咧有條件會回調翻落去61蚊度嘅。咁啊，但係咁樣睇翻，無論61同66度，其實都係爭5蚊嘅距離。咁面上如果以翻咁大價位嘅股份嚟計咧，其實10%度嘅波幅咧，咁我相信都唔係太多嘅所謂炒作性。咁所以面上如果本身係冇貨嘅啦，咁我覺得稍微睇睇先咯。咁但係有貨嘅話啦，咁可以以翻63蚊。嗱，睇下破唔破到嘅，先進一步上望翻都未遲咯。OK， 好啊，多謝曬先嚇，吳小姐你嘅電話查詢啦。好，我哋快快咧答多一條嘅 email 啦。李太嘅，其實想問咧 ，Rafi 之前推過嘅裕泰中彩啊，編號555啦，3.5嘅。咁啊，暫時嚟講就未有貨，想問翻 Rafi 咧點樣部署嘅？因為之前你都推過呢個股份啦嚇。暫時股價就靠穩升兩仙，報1.18，點樣部署只3.5咧？嗱，的確啦，呢一陣3.5就比較叫做悶少少啦。咁啊，但係我會覺得係一個叫升後嘅一個整固啦，因為其實之前都升咗一陣。咁如果以翻呢個整固嚟計咧，其實不斷 keep 住喺大概過一樓上嘅話啦，咁我覺得又唔算太大風險。咁書面上如果你想買嘅話啦，睺翻大概過一度啦，或者1.1呢邊位咧，其實都可以去試一試。咁但係中線少少啦，特別年中之前啦，睇下有冇機會再次挑戰翻大概過4樓上啦，做翻目標價。
咁而下邊嚟計咧，如果真係想做翻個即係定翻個指示位嘅話啦，咁我覺得擺翻1蚊邊度啦。如果呢一陣真係唔好彩，回翻1蚊留下嘅，考慮去到指示你嚟場先咯。OK， 好啊，多謝曬先嚇，李太。咁啊，我哋時間關係咧，會將你另外一條問題579咧，會褪到喺即係11:05左右咧，再去解答你問題噶啦。好 ，Rafi， 我哋講咁多股份有冇話邊只揸住㗎？都冇嘅。唔該曬你先。好，休息一陣間，轉頭翻嚟繼續同大家睇翻大市方面嘅表現，或者一啲嘅移動股份啦。有嘢想問咧，打電話嚟，我哋休息一陣。轉頭再傾。